婆婆行行下，突然用把遮向其中一個學生哥嘅鞋面一篤，哎呀，個學生哥不以為意，婆婆就若無其事繼續向前行。我哋繼續追蹤，見到呢個上緊樓梯嘅小朋友同婆婆擦肩而過，婆婆用把遮向後一掃，掃向對方嘅後踭位置，小朋友當堂嚇咗一跳。鏡頭見到另一個掛住望手機嘅學生哥迎面而嚟，婆婆手起遮落，向住佢嘅上5寸下5寸一敲，學生哥都愕咗然，擰轉頭望下發生咩事。小朋友，佢頭先係咪故意用支把遮嚟打你啊？係咯，係咯，你都見到係嘛？你知唔知佢成日都係咁㗎？婆婆繼續散步，有2個南亞裔嘅學生哥進入咗佢嘅攻擊範圍。婆婆用遮向其中一個先掃右腳，然後再掃埋去左腳。第一次佢即係呢度第一次以為佢真係第二次阿無聊啊，或者唔中意小朋友。攝製隊連日追蹤，發現敲腳婆婆嘅落手對象都係小朋友同學生哥。至於大人呢 ？No way！ 咁如果有家長喺身邊嘅學生同小朋友，又會唔會被婆婆攻擊呢？睇下片先。見到呢位媽媽同仔仔由鋪頭行出嚟，同婆婆擦身而過，婆婆係冇出手嘅。但係跟住媽媽身後目測得3、4歲嘅小妹妹就唔好彩啦，俾婆婆敲咗右腳一下，對佢嚟講應該都幾痛啊！可惜家長就睇唔到啦。婆婆繼續行，一家4口經過婆婆身邊，而行喺最後面嘅妹妹又俾婆婆敲咗後腳一下，行前頭嘅家長又係睇唔到。呢位媽媽同女女喺呢間舊式小店玩完懷舊遊戲準備離開，跟住媽媽身後嘅小妹妹又逃唔過婆婆嘅魔掌，俾佢敲咗一下。因為有個婆經過，你咪見到佢用把遮。邊個婆啊？冇留喎，因為我行前面，佢跟我後面。頭先係咪有人打你啊？邊個啊？男嘅定女嘅？你撞到佢咩？佢打你邊度啊？點解打你啊？佢咁曳曳嘅嚇，你唔同我講嘅。幾歲啊？唔好識。佢3歲。你唔知嘅頭先都。我唔知啊，因為我係嘛。放心講，都係心理有啲。另一對母子迎面行過嚟，婆婆再一次向住男童右腳嘅上5寸、下5寸位置掃落去，啪一聲響，清脆利落。唔知喎。打佢隻腳嚇，係咪啊？打邊個小朋友？打佢咯。喺邊度打？你見唔見到啊？喺邊度？我見唔到。啱啱佢打到你啊？大唔大力啊？痛啊！你真係知嗰陣啊！我驚佢咁，佢咁細個，我仲緊啲唔敢俾佢一個人翻學啦，真係。我諗住做開始放俾佢一個人翻，可能唔敢俾佢。幾多歲啊？你小4。如果你下次佢再敲，然後你即刻知道，你會點處？我即刻報警啊！保護我小朋友啊嘛。而家咧好明顯啊，婆婆咧就攞把遮咧去棘人隻腳。咁啊，其實呢個行為係絕對危險嘅，唔係話淨係襲擊隻腳有冇損嘅咁簡單，係你會令到小朋友咧會失咗平衡，會跌咗落地下，會更加會嚴重身體受傷嘅。今次好彩啦，啲小朋友啊冇跌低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只可以咧憑嗰把遮觸碰佢隻腳，呢一個做一個考慮因素啦。咁因為咧呢個觸碰咧又唔係話好大力啦，咁咧亦都唔係話令到小朋友有咩受傷咧，咁所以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告普通突擊罪，最高刑罰係可以坐監1年嘅。敲腳婆婆嘅攻擊目標係專針對啲小朋友同學生。彩虹村裏面呢間幼稚園同旁邊嘅遊樂場即時變成高危地帶。一日下晝4點半左右，我哋追蹤婆婆嚟到呢個遊樂場，一大班啱啱放咗學嘅小朋友喺度玩得興高采烈，望住婆婆個背影就好似一隻飢渴嘅豺狼走入羊群之中，情況不妙啊！下一集我哋繼續追蹤敲腳婆婆用遮無差別襲擊小孩同學童，一班街坊紛紛現身說法，揭開婆婆更多古怪行為。攝製隊亦揾到婆婆同佢個女親身回應用遮敲人腳嘅背後原因。會攞啲遮嚟掃啲小朋友嘅腳。冇啊，冇嗰啲嘢嘅。我冇啊，我哋關心下婆婆。你咩關心婆婆呢？聽晚東張西望，敲腳婆婆一把雨傘走天涯。小紅書。